公撩係咪呢度啊？斜公撩係咪有一條曲線啊？斜公撩，斜公撩，你試下跟唔跟到我？上斜公撩，斜公撩就係上斜公撩，斜公撩，斜公撩，唔好存在喺自己個音裏邊。如果你嘅存在自己音咁準，你就唔使我搞啦。你嘅耳仔動高啲。拼音你識啦。而家我講下分開兩樣啊。公式嘅拼音同公式真正個音，你而家係識得晒個拼音啦。因為你以前你哋嘅指揮有教，要佢哋呢個係好嘅。但係拼音之中佢個音準啱唔啱？上斜公啱嗎？上斜公，上斜公。你想用低八度攞個上斜公啊？定係唱粵曲啦，計緊粵曲啦。上斜公，上斜公，上斜公。你個耳軌比之前好咗好多，你知道相距有個距離啦，唔使我喺度逐個去俾你。不過再細心聽清楚，上好咯，聽第二個咯喎，斜公係好啲心音先，上斜公。上斜公，好咯，公翻撩，爬上去，公翻撩，嗱爬上去呢就唔好公翻撩，我好大力噶啦，公翻撩未到，公咪住聽清楚，公翻撩，高啲添，撩，再高啲。爬上去，啱，公翻撩，似啲啦，真係啫，公翻撩，所以係公撩，係咪咁高啊？係。以前你哋係咩？我好似係咁高嘅啩。未到，係啊，因為佢磁石都唔夠高嘅，其實你唔係你唔個音唔夠高，而你慣咗我好似好高咯喎。你覺得你好扯咯喎，實情係未到，但係冇空間嚟，淨係你嚟搞你啊冇。咁而家你就自己搞自己啦。係得。公撩，哇原來咁高嘅喎，你咪爬遠啲啊。公撩就嚟啊，公撩，唔好求其起個音俾我。公撩咁高，可唔可以早啲咁多準音咧？你唔好去到臨尾先準㗎嘛。公撩，係啦，公撩斜公撩 ，good。噔，嗱燈都好，唔好求其燈啊。噔，頭先咩音？噔公，跟住嗱走咗去啦，太快啦，開心得滯。頭先個音冇喺個腦度啦，但開咗有嘢嚟過咯，公，再高啲，公，定位咯喎，呢個位你聽一堂得嘅，公撩斜公撩斜公撩，係咪啊？好啲咯，唔係冇跌啦，一聲後面係啦，於是夢山唱啦，夢山唔係散，山撩嚟嘅喎，係喎，撩嚟個，所以佢喺最高個頂嗰度。夢起點要啱。夢頭先你有個夢公喺邊度啊？你諗下頭先你見到佢幾高？公係咪啊？夢山。點解你唔舒服咧？你
喺呢度。係啊，我仲未落到呢度。你係夢碎扯夢，鼻哥。夢嗰個夢個音單調要谷夢山。好山。嚟到，咪住，你係山，我係山。沉啲啦，再高啲。山。起點音諗谷，聽住，你嘅起點音喺呢個山鼻嗰度出，鼻個窿啊。山，你試下。山。味道你係山，你係唱緊個 S A個音俾我啫，你冇諗到音有幾高，你係山就咁嗌咗出嚟。係。山。耳仔聽住山。冇改過喎。冇改過喎。又改啦。再細啲。放鬆喉嚨先。放鬆喉嚨。一路爬上去，但係你每一次係用呢度，咪住，你每一次你要用丹田去頂佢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一路嗌你係向高走啊嘛。如果你一路向高走，你唔用嘅氣，你咪散啫，咪你聽日你就沙聲㗎。山。慢慢爬上山咁啊。山。未完啦，要爬。山，爬到我為啱為止。山，喂啊哥哥，你真係山，出我喺度㗎啦，我最高喺度㗎啦，山勁高喺度，唔係喎。唔係，仲有。山，一路向上到。OK。走。山。咪起遠近啲啦，如果咪有排講㗎啦。山。第三個有味道啊！山。你個爬上去嘅音嗰個控制唔係好好。唔係好好，你個音唔係唔到，但係你唔去到嗰度位置你就已經唔識得爬上去㗎啦。好，跟我。上高。向高走。係嗱，咪高喎，你咪高到咯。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個咁啊？唔好用呢個力。係啦。係咪你咁高嘅喎？你 feel 唔 feel 到你個鼻哥呢個位啊？跟住啊，你要高到去。山。係啦，你都係咁高得。好啦，將呢個山。你唱子喉都得，但係咧唱低八度你就唱唔到。啱啦。呢個似啦。我快練。但係你會發覺，哇！個山好辛苦力嘅喎，係咪？咁呢個你要克服佢。係因為我仲未練到呢個。係啊。同埋你一練嘅時候咧，你聽嗱，你係聽咗啊？夢山，你借咗。你聽我尾好似想死咁樣嘅，其實因為你唔識，同埋咧你冇堅持啊。夢好靚喎，山高啲啦，山，你唔係用緊呢個鼻梁去諗。OK， 好啦，夢山之後咯喎，山睇到數咯喎，呢個係數數目字嘅啦，唔關唱又山本身一拍，然後個情係後半拍，咁你點啊？山頭情無係咪咁樣？係。咁呢個山字可以攞幾長啊？落到嚟呢一度一打落去個 N 喺度，係咪打？第二個四分一唞氣。OK。你睇住我咯喎，山字咯喎，睇住我。山，然後係跟住睇住情無。所以我係你認到佢先啦。我認到。係啦嘛，一拍跟住後邊咪唱啊嘛，所以我個情字嘅上面四分一，於是就變咗山情無。你試下跟我。山情無。唞氣咯。山情無，再嚟。係。山情無，再嚟。山冇呢個冇心急，
山情無，再嚟山情無。你俾我早咗少少，你咧一落第二拍嗰呢度咧就已經上口啦，喺呢度你上口啦，喺呢度唔喐，但係呢度虛嗰下先，係即係落嚟呢個點嗰度唔好話半支半你上口上甜啦，唔好係個散個 n 啊 n 情無 n 情無 n 情無嗰啲 n 咪你個拍子啊？係。山情無係咪拍子啊嗱？係。跟我咯，山沙都未到。山情無喊出嚟，山情無情無個情無冇咗情嚟嘅。山情無係啦，再嚟一次。咁係情無啊嘛。係。即係咁就唞，然後咁咪情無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啱啦，啱係拍子咯。嗱，啱唞氣情無。再嚟啊，做出嚟，做個唞氣出嚟。啱情無限。係啦。係咪？啱情無限。好，加埋個山字自己拍。山情無限。係啦，呢個拍子啦嘛。記到啦嘛。記到。好啦，搞掂咗之後先講音啦。山情無限。哇，好靚喎！唔靚，我求其噏㗎咋，我求其噏得咁靚。係咯，真係唔好真係。我哋。咁點解我用此後？因為我得到低八度，你跟我低八度。所以我而家講用翻此後。情無限。預備。情無山。攞啱先。山。我聽我冇。山。喺個地度出放輕啲上。你頭先個三字嘅山字都冇變過喎，都係嗰個音好堅固啊！堅固啊！的不準喎。我聽就係山。下上去啊！唔係，耳仔冇動高。你頭先係山爬。山。咧？山都唔啱。你喺呢度，山嗌極都仲喺度。山。好，你出去呢個。哦。我要呢個。哦，就高啲嘅。差唔多差4度喎。哇！山。你話你覺得你自己最高嘅音去到邊啊？山。最低咧？山。呢個平。山。再嚟啊！山。你攞音咧，我諗你平時個人都好心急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心急。你唔係你到今日你個耳仔攞嗰個音係好靜心去聽清楚。好似重上緊，所以到你唱嘅時候，你又覺得自己咁順緊。山。逐個聽啦喎。山。你聽下你個音同我音一齊啊！你聽唔聽到兩個音唔同㗎？山。你係山，你有你山，我有我山。你係山，我係山咁嗱，你係山咁喎。OK。山。飲啖水啊你！我覺得你喉嚨呢度，你喺呢度，山，你唔係用緊呢個聲，山。
山山山山山。你就係咁樣。嗱，而家我哋咧好似以前打鐘啦，聽到聽到。你盡量接近佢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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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噔。起點一名啊，冇我求其揾個人俾你等啦，唔係喎，聽清楚。噔噔噔噔。嗱，你唔係去唔到咁高嘅喎，你個燈係啱嘅喎，但係前面唔啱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目標去咗嗰度未，前面唔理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噔。呢個音唔，呢個係你個河音，個河喺邊啊？你之前話個河，你好高下嘅喎。你咪唔得嘅喎，不過你次要我重新再提個鐘，我要揾嘅喎。你認到呢個位啦。再嚟一次啦。唔好走啊！個噔嗰隻嘛。你一頭一尾得啦。嗰啲冇嚟到。但我就奇怪，我河啲音點可以唱到噔出嚟咧？嗱，你記住，音係一個頻率嚟嘅啫。我哋唔會用440、44乜咁講俾你聽，但我哋用英文字或者用哆唻咪嗦或者噔。嗰啲噔乜咧係一種拼音嚟嘅，即係等於你呢個字 ANG 讀啊。噔啊。噔，係咪都可以 DANG 啊？係啊。但我擺喺唔同嘅頻率，係咯喎。就係你個河啦。你個河點啊？然後把個拼音落去。咁樣㗎，原來因為我唔知，好似話河一定係係河嗰個音，原來係河咧係佢用呢個嘢嚟代表咗某一個頻道。因為我唔通話唱個440咁或者445乜338E咁，點唱啊？338E咁唱唔到㗎。佢就用喺科學上邊每一個音就有個頻率。有頻率啦。你知咧個 hertz。咁但係我哋嗰個呢個係呢個 hertz 冇理由啊！唔該你一定拉個440嚟聽下咁樣，冇人咁樣。做乜我成日都講440？因為我哋教音嗰個 A 就係440啊。OK。咁但我哋只能夠揾一個音嚟代表咗呢個音名啊。鬼佬嘅外國人嘅就 C、D、E、F、G。我哋唱粵曲嚟講咧，我哋就冇咁精細。我哋冇嗰個 C、D、E、F、G 嘅概念嘅。我哋就河車，因為嗰個頭架，即係我呢啲啊嗰件嘢就係河車。咁所以基本上全個樂隊、全個唱粵曲嘅人，佢哋最緊要識咩啊？河車呢兩個音，等於你個河。河車，我車個就唔係面度。小心啊！你個河要認緊佢，因為你始終有一個點係要準確嘅。呢個河，然後我哋要去五度河車，你先要跟住我唔知你點五度法。咩車啊？河車，你哋諗啊？河車咁啊？河車。河車係乜嘢車？河車。你聽住，你河車車嚟嘅呢個。河車高啲。河車。接近啲啦。個音高同你大細聲係兩回事，你扯大聲冇用嘅。你反而你輕輕力，喺個鼻度。河車。好啲，我寧願你咁樣，你有過添，仲要。
河車高有高又高咗。你試有用你所謂假聲啊？河車河車唔係車啊，車攞翻嚟啊！車唔好過就佢啫啦。車過咗啦。車呢個係河嚟嘅。河車你嘅耳聽得好清楚，你耳仔。嚇？我耳仔聽得好清楚。嚟。頭先我啦。放鬆少，上個調動啲係啦。車，啱啱，佢想啱假聲咁啱。車。呢個你兩個後門㗎。河車。呢個係車。車，即係 D 啊嘛，係咪嗰個就係 D？頭兩個 G，因為我記得我睇呢度咧 G 我就 OK 啦，D 我就未去到。係啊，你係因為死命咁樣用。都你只係咧，你大聲咗，而你唔係高咗。係。嗱，你聽下，我哋唔使大聲㗎喎。我哋唔需要好大聲㗎喎。因為咧就我學嗰啲個叮咗之後咧，我就河就冇問題啦。嗱。我高啲嘛。D 啊嘛。OK。你咁又得，你真假聲都得喎你。只有你假聲啦，但係你平衡。河車，嗱，使唔大聲啲？車，我大聲冇用嘅喎，車。OK。我死命喺後冇。咁我放翻鬆啦，可能緊張就。你係嘛？下一個調中個位。河車咁啊。上翻少少。耳仔度你聽清楚。車。你聽唔聽到我讀咩啊？車啦，好高嘅車啦，聽到，但係我。個車好高。係啦。車同我。假聲。嗱，你有多添，頭先你聽唔聽得？用假聲嗰時。係咪有高啊？點解？因為你放鬆咗佢上咗去。你同佢死命大聲黑號咧，佢寫極都寫唔到。佢喺度嘅啫，其實大聲，佢條死命寫，佢上唔到共鳴。你學我哋我哋以前學物理有音波。係啊。越短嘅音波係越高定長，越短咧嗰支管越短。係啦，高定低？越短嘅音波嘅 frequency 就越高啊嘛，因為乘埋等於3個 speed 啊嘛。係。330嘅 beat per second 啊嘛。係嘛 ？Yeah, good, very good。好啦，你記住，你嘅聲音咧係由你嘅鼻管向下掃。向下掃。你個河如果係喺你呢個位咁長，個車係咪會短過佢？係喎。所以你嘅聲音咪要上，因為我哋唔俾佢跌啊嘛。亦都唔會話喺個底度咁扯佢上去，因為你咁樣呢啲氣點谷都谷唔到，所以一定喺上邊。係咪咁上？你唔上，你一路喺一部成台聲，你嗌幾大力都冇用。即係你支管唔改啫，你支管唔長度唔改啊。而家呢個我就要你學識點樣控制。即係控制呢度點樣改個 wavelength 咧，就可以變咗改呢個 frequency。冇錯啦。我明啦，咁呢間我明啦，即係 F 乘 lambda 等於 E 啊嘛。係啦。係啊。physics 啊嘛。咁你搞佢咯。攞翻嚟啊！你有高嘅咧？你8度啊？攞翻啲啊！你8度啦，多嚟嘅啦，好撩嚟嘅呢個。嗱，我即係講翻咧，即係話咧，即係佢起音咧就係 C 嚟嘅 ，C D E F G 咁樣一路咁樣高上去係嘛？西樂係用 C D E F 嘅。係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。呢度用 G 去到 D，我要起碼要呢個範圍。講音啊。係 G 就係河 ，D 就係你個車啦。係。咁我要求嘅就係，車，你起碼攞到呢個先。
是生痴。哦，OK。因為 once 你攞到呢個5度，你開始你就會明白咗嗰個音，你唔係去唔到。你係去過龍，如果用力，係痴。哦。你寫低8度。聽日嘛。車。你睇，唔得。望標嗱，我嗌低8度咧，你係 B 嘅，你咪去到 G 嘅。放低下。嗱，你對於個5度概念低8度你都可以唱唔到上去嘅，點解？因為你係對個5度嘅概念唔明顯。你係何車？你係何車啊？何車？我係何車。係。即係咁樣變咗，因為咁樣河啦，呢個車啦，你1、2、3、4、5咁樣。你係得你成日唱緊呢個距離。係。你唔係唱緊呢個5度距離。呢個就叫5度。你唔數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度。就5度。但係你嘅音，你其實唱緊係噔噔，甚至噔噔，有陣時咁你懶啲仲邊度添？嗱，咁你咪成日你係4度咯。但係你以為自己唱緊，你拼緊呢個音啊嘛，你將呢個 CHE 嘅車音擺咗嚟呢個音度上，所以何車係何車啊？我話你唔係車啊，係何車。何車。似啲，但係你何車。何車。你唱聲個你個何點㗎？聽清楚。係啊，即係嗰度換氣嗰度，我要慢慢做一度換氣先啊。何是醫生唱啊？何是醫爬上去，唔係淨係讀啲拼音俾我聽。何是醫唱。何是醫生。生。何是醫生？你唱緊啲拼音。你唔係唱緊嗰啲音高俾我聽。OK。OK， 咁呢個英文咧就分別係咩啦？因為我翻去我可以繼續再練啦。G A B C D。OK，G A B C D。係。即係如果我唱到係 G A B C D 咧，就今日咧就係叫做係學就掌握到啦。係啦。咁我即係我翻去。我哋睇一次啊。嗱，我唔好理佢咩啊。當係咪 G 啊？係。當咪 A 啊？當係咪 B 啊？當唔得嘅。嗱，咁咪點咯？即係話如果你噔，好似我咁彈出嚟咧，你就準啦。OK。但係如果你咁咧，係落嚟我學你啦喎。咁啊唔得，係咁樣。即係我哋而家翻嚟咧，總之咧就見到 G 咧，然後就 A B C D。係啦。咁樣練啦。咁你記住，大聲冇用。音量同音高係兩回事，你應該知啦。音量係個分貝，音高係 hertz。係。你識啦。咁你記住，我係個 hertz 唔同，唔係個 decibel 唔同。係啦。OK。loudness 或者係叫做係 frequency 先。咁樣，總之佢兩個單位係唔同嘅。咁所以你大聲咧，唔代表你高咗。係。明白？我明。好啦，咁然後另外一樣嘢咧，嗱，今日我哋喺度攞隻歌嚟我要翻入係練。你就攞嚟練啦。OK。初呢啲咧係好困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踏咗一個大步，同埋如果你係容易嘅話，你根本就唔需要我講咁長氣啦。我就落。唔係呢首歌好好，我好。好多嘢玩㗎。好多嘢玩。即係歌學，因為歌你想，尤其是即係我呢個唔得。呢個好好，呢個好。多謝晒你，多謝晒。嗱，如果冇問題，下星期就禮拜2咯喎。禮拜2你想幾點啊？可以嘅就12點半啦，我12點半開12點半。我就有時間12點半做下嘢，喺銀行啊，湊下老公去街啊，湊下媽去街啊。我準備用開心啲嘢。執埋我真係幾撈搞。演出完之後你睇下。好啊！你邊度演出完啊？落喺台街。唔係
喺單撐，你可能有英國鳳個鳳嗰個行嗰個 show，佢有個歌唱 show 完咗啦，買啲嘢咧就啊，哇！擺晒你嗰度。係。